大家早晨啊！嚟到我哋喺曼谷倒數嘅第2日啦。咁我哋今日咧一朝早就首先換咗酒店先嘅。我哋今次咧係由 The Standard 換到嚟 Central World 樓上嘅 Sentawa Grand 嘅。咁首先咧就同大家介紹一下呢間酒店嘅酒店房先啦。間房咧一入到嚟就係一條大走廊，右邊咧係你擺衫嘅地方，都係有浴袍嘅。有拖鞋、夾萬，呢個係去洗衫袋、風筒。咁入到嚟嘅左手邊咧，就係個洗手間同浴室啦。呢一度係佢嘅梳妝台，佢當然有提供到日用品啦。咁佢呢度用嘅 body lotion 咧係呢一個牌子嚟嘅。馬桶喺呢個位，對住個梳妝台咧就係個旗杆。旗杆咧都係有呢一個嘅頂嘅 shower， 咁佢嘅沖涼用品同埋洗頭水咧都係同一個牌子嚟嘅。咁隔離咧就有個浴缸啦，不過呢個浴缸就冇景嘅。即係入到嚟咧，睡房嘅部分有擺行李嘅地方啦，梳化，仲有張台俾你做嘢。剪片唔要。咁我哋今次咧呢一張係 king size 嘅床嚟嘅，咁我哋睇下佢個 pantry 位啦。好多杯，超級多杯，仲有杯墊，乜都有齊晒。第二格呢就係咖啡茶，第三格就係冰同埋水壺。到個雪櫃啦，咁呢一間就冇任何嘅 mini bar 嘅，得兩支絕凍咗嘅水。以上呢就係呢一間房嘅 room tour 啦。呢間酒店嘅價錢同 Standard 差唔多嘅，係8000匹左右一晚嘅。我 book 嘅時候咧，我係經 booking.com book 嘅呢一間酒店，我就係趁 shopback 有15% cashback 嘅時候咧，先 book 呢間酒店嘅，所以最後圍翻咧大概係300蚊澳幣一晚嘅啫，包埋早餐。咁去到呢間新酒店啦，本來今日諗住出去玩嘅，但係我兩個最後決定咧嚟到曼谷真係要休息下啦。見到其他人嚟曼谷都好輕鬆嘅，我哋兩個好似去咗好多地方咁，因為我哋而家喺 Central World 啦嘛，呢間酒店，咁我哋就喺 Siam 區 Central World 呢度行下街就算啦。如果今日冇再拍片嘅話，即係今日冇做過啲咩特別嘢啦。但係如果有嘅話，就影俾大家睇啦。我覺得咧喺泰國咧電話呢個接收，我覺得一半半，因為其實佢係寫有 5G， 佢嘅 5G 係好穩定。喺曼谷咧 ，Kevin 咧成日都話 5G 撈唔到嘅，但我就冇呢個問題嘅。但我兩個都係用緊 E 線嘅啫。但係喺新加坡就調翻轉，新加坡我就成日撈唔到，你就冇問題嘅喎。我哋係住32樓嘅，咁我頭先上到嚟啦，我諗住 send 個 message 哦。send 唔到喎，所以我都係 join 咗呢個 WiFi。Kevin 話佢 send 唔到 message 之後咧，我都即刻睇一睇我部電話㗎，我發覺我上到30幾樓之後變咗 4G 咯，呢一度明明係曬陰區嚟㗎嘛。而家就帶大家去睇下酒店嘅設施先啦。佢個健身室都幾大嘅，朝早咧就唔算好多人喺入邊。佢個泳池咧都唔算細，旁邊咧有好多沙灘椅，仲有個池邊酒吧添啊！咁去到呢一間酒店嘅早餐啊，係我見過最多選擇嘅酒店嚟嘅。你睇下啲嘢飲已經有咁多款啦，仲有鮮榨橙汁添，麵包都勁多選擇喎，粟米片亦都有好多唔同味道嘅乳酪。佢同一時間啊，竟然有 pancake、waffle、法式吐司同埋泰式油炸鬼，亦都有唔同嘅醬俾你去調味嘅。當然佢都仲有好多鹹嘅嘢食啦，亦都有沙律、冷盤同生果。最後啊，佢仲有即叫即煮嘅 Egg Benedict 同埋麵類啊。咁我呢，一朝早當然撳返杯凍咖啡先啦。我哋今日第一個嘅行街目的地到咗啦，係準備買手信，就嚟到 Central World 對面嘅碧斯。首先呢，我哋就見到日清嘅泰國味道，跟住去買6 set 5包裝嘅呢，就送個袋。5包都係講緊49匹嘅，都唔係好貴。之後仲買咗呢個 J5 嘅辛辣麵，有湯麵同埋炒麵。
300匹500。手錶咧佢有出到奶茶3合1，200匹一袋。泰國味嘅百力滋2包15匹啊，或者呢度係59蚊一盒5匹。試下呢個士多啤梨乾34匹係細包嘅，大包嘅係153匹。繼續買，已經碌到去5000幾。咁最後俾大家睇下我哋買咗啲咩啦，買咗3大袋嘢，總共係5000匹。咁我哋就繼續下一個行程。如果你住喺 Central World 嘅 Centara Grand 嘅話咧，喺酒店嘅大堂嗰層咧，你就可以行過去搭 lift 嘅。咁落到嚟7樓呢度咧，轉入去就係 Central World，仲係 Central World 嘅 food hall。個 food hall 裏面咧可以買手信嘅，佢人少過碧斯好多好多。如果最後一站喺度嘅話，喺度買完手信咧，你翻酒店 take 嘢係非常方便。但係價錢相對就貴少少啫，真係貴少少啫，就係你起碼冇咁多人就逼，但係選擇可能少啲，牌子可能少啲。嚟到晚飯時間，我哋由 Central World 行到過嚟呢邊 Gazel Amari 呢一棟 building， 我哋今日係嚟呢度食飯嘅。咁呢棟嘢咧最新最 hit 嘅咧就係呢間 LV Cafe 啦，但係咧我哋就喺呢度嘅，我哋要上樓上。你真係需要兜到咁大喎！我覺得咧，佢有啲感覺咧，係好似去迪士尼排隊入場咁。咁咧，佢就會俾咗張飛仔你咧，係就指大概你喺邊個位置嘅。咁佢個 buffet就係咁嘅樣㗎啦，好多可以即刻攞嘅嘢，有薯麵，有烤水，餐蝦，呢邊係飯，大咖喱。牛脷、牛肉、豬肋扒、燒河蝦、炸嘢同串燒、輕盤，好受歡迎嘅松露湯。呢度係攞嘢飲嘅地方。我哋嘅第一輪前菜，你好大隻，蝦都好好食，超好食。我拎咗2個嘅生蝦同埋呢個生魷魚，呢個係醬油醃嘅，同埋特別濃，同埋佢過鹹。蝦咧佢會好溫馨咁幫你剝埋殼。佢個魷魚幾好食㗎，好新鮮，你會 feel 到個魷魚係彈㗎，好脆。呢個生蠔咧係好意外好食嘅，因為佢大隻啦。肥啦，因為佢上面咧有個類似 XO 醬嘅嘢咯。每一樣海鮮啦，我都會配咧啲海鮮醬，好好食。就算咧我哋叫咗刺身咧，我哋冇嗰時候咧，我哋都係點呢個醬咧，都係好好食嘅。係啊，佢最出名嘅湯。嚟到第2轉嘢食，松露湯一流，一定會再食多，真係加咗好多松露油啊，同埋好多松露嘅配料落去，所以佢個湯咧係好濃郁。咁加埋個麵包係啱啱索晒湯嘅話咧，個麵包係好好食。唔單麵包好似有少少腍嘅。好啦，咁然之後我哋就叫咗個薯麵，個薯麵咧我就覺得個牛肉麵係唔錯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但係個湯底喺呢度食咧冇出邊食咁濃。豬肋骨燒牛肉同牛脷一碟3隻，牛脷咧都幾好食嘅，牛脷幾彈牙嘅。主打想食海鮮嘅話咧，個豬肋骨嘅話，我就自己覺得一般般，佢可能太大份啦，冇乜特別佢個味，靠個汁先至會好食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又叫咗啲串燒啦，炸魷魚咧，我覺得真係普通到再冇。個魷魚鬚就正常，燒烤嘅嘢、串燒嗰啲全部啲炭燒味都好重。之後下面嗰啲咧就係我哋嗌 menu order 嘅嘢啦。你呢度咧係有一個好大嘅 menu，你要排隊去 order，咁佢就會送到嚟台面㗎啦。我哋呢就叫咗個嘅煎吞拿魚啦，一般般，但係咧價錢嗰汁咧係香茅汁，好香茅味，好泰國。通常我哋會用香茅去整其他嘅醬啦，咁但係佢呢個汁咧淨係齋香茅味，好似食緊精油咁。我覺得絕對係可以 skip 咗佢嘅。佢唔係唔好食，佢都腍嘅，
唔需要特別去試先。咁最後一個就係一個雞肉，比較意外一樣嘢，佢個照燒汁又係好好食，幾好食個雞。 12 seconds later. buffet 開起咗90分鐘之後，就係呢個嘢。用小頭皮。我哋已經唔係食好多嘢啦，其實我哋每樣嘢都淨係嗌一份，兩個人 share 試個味道，仲未食晒所有嘢。木瓜沙律咁多種，我一種都試唔到，因為真係飽到佢啲係食唔到嘅。其實啲意粉咧太多種類啦，其實好多嘢都好想試，但係真係無能為力。你冇嘢啦嚇？我有啲肚餓啊！我哋又叫多個意粉啦，牛肉粒嚟嘅，但係咧佢個黑椒又辣咗少少，意粉係炒到好乾身嘅，我覺得幾好食嘅。再叫咗一個嘅煎嘅帶子啦，咁但係其實帶子咧反而生食仲好食過熟嘅，我覺得個汁就一般般。之後咧我哋就叫咗個魚嘅壽司，佢上面擺少少嘅柚子醬，食落咧睇嚟幾清新嘅。飯咧亦都係有調過味啦，仲有叫咗個蝦嘅壽司，都係同呢個生蝦翅咧係一樣嘅，即係多嚿飯嘅啫。下一樣嘢咧，我哋就叫咗呢個咖喱蝦。反而呢個蝦食落就好似唔係啲咩新鮮蝦㗎，個汁好食嘅就係個蝦肉就普通。之後下一個咧就係食咗呢個類似我覺得係魷魚嚟，加啲 cream cheese 有個柚子醬咁樣。開頭咧我仲以為咧上面嗰啲係豆絲。之後下一個咧係我本來冇叫，但可能佢自己唔想 plan 錯要我嗌咗，咁佢就送埋出嚟，咁我就試啦。我又係一個煎魚嚟嘅，咁要用唔同嘅汁，呢個汁偏似南瓜汁。南瓜汁，我開頭食嗰陣時好似冬陰啲添，冇之前嗰個香茅咁特別。芝士天使麵就好流，有松露喺入邊，但係松露味就冇個湯咁濃。點咗呢個好出名嘅牛肉壽司，飯咧係只有大隻手指咁上下嘅 size 嘅啫。咁但係塊和牛咧其實係好大塊，差唔多擺滿晒成隻碟嘅。食呢一個壽司嘅方式咧係夾起中間嗰個飯，然之後拉起放落口度。但係因為嗰塊和牛咧中間有啲位斷咗，咁所以咧我就做唔到呢一樣嘢。咁喺食到呢一個情況之下，我兩個都已經飽咗80到90嘅啦。咁就要試埋啲甜品啦。可以 order 嘅種類都幾多嘅，佢可以拎嘅甜品都好多。今次咧就係攞咗兩個甜品，一個就係 panna cotta，一個就係 cream brulee，係好食嘅。但係你問我係咪特別好食咧？唔係。合格嘅，就係出面應該有嘅味道。下一個咧就係 Kevin 嗌嘅多士飲呢個鹹蛋醬，鹹蛋唔係好明顯嘅啫，唔係好覺有鹹蛋味。之後再嗌一個心太軟，都係正常合格嘅心太軟，佢流心都流得幾緊要，裏面朱古力都幾多嚇。整體而言咧，Copa Cafe 係幾好食嘅，咁樣講緊係1500匹一位嘅，以佢嘅價錢同佢嘅服務同佢嘅質素咧係可以值得嚟試嘅。佢嘅預約方式都幾方便嘅，咁你只要 at 咗佢官方個 line 之後咧，佢會提早幾日咧，佢會出個 message 出嚟同你講咧，就係話我哋由幾號開始開放幾月幾號到幾月幾號嘅 booking。我哋今日係 book 平日嘅5點鐘呢一場，係好明顯係唔會嘅，側邊好多吉位嘅。第二輪係7點半夜晚嘅，我係去到琴日，我想改日子都大把日子俾我改，因為禮拜2、3真係冇人食。如果離開曼谷嘅話咧，呢個係值得一試嘅。我哋今次入去 Centara Grand 咧，佢就包一杯嘅迎賓飲品，咁啊就係話上嚟54樓嘅吧自己攞就得㗎啦，一人一杯酒，順便吸引你上嚟望下間餐廳，有興趣就留喺度食嘢。